你好，你好，小燕姐姐，係咁係，嘅，因為有啲家庭事好矛盾，咩事好啊？煩啊，想請你開解下。你咩事啫？我係一分嫁俾我前夫嘅，前夫啊？你前夫幾我係分啊？一分嫁俾我前夫，你前夫幾分啊？我前夫離婚，我前哦夫離婚，哦即係佢死咗老婆，跟住呢，我係一哦分，佢死咗哦老婆，所以我嫁俾佢。嫁俾佢嗰當時呢，佢有個女6歲啦。哦，你咧咁，你冇生過喎當時。係我冇生過，但係呢，當時佢俾咗16萬彩禮我，所以喺我哋當時喺親戚朋友個圈子覺得好有 face，好有 好 face。都好有 face，所以當時嫁俾佢俾咗16萬，好風光。但係呢啲只係表面化，點解？但係佢因為呢，佢嗰方面唔係好得，嫁俾佢。嫁俾佢，因為嗰方面唔係好得，所以我一直都陀唔到 BB。點解你唔試過先嫁咧？點解你要嫁咗先至試咧？咁因為呢啲係人哋介紹識噶嘛，所以咁你介紹你都要都係見過試噶嘛？你要試噶，你咁鈍嘅，點解你而家啲女人你冇試過佢唔得嘅，你要佢把撚啊？係，所以就係因為佢俾咗彩禮16萬，所以結咗婚就知道佢嗰方面唔得，一個月夾硬屌我2次，就每次都軟賴賴，搞得係哦，咁算啦，你唔好講個乜嘢字啊，你直接講呢啲係咪瘋鳩咗我落去噶？咁點啊？搞到欲哭無淚啊！真係，所以就。我都欲哭無淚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咁你咪好咁因為辛苦咯。我係一個正常女人嚟噶嘛，咁佢個方面唔得，你話我自己係一個正常女人，咁佢又話佢又想要個 BB，但係佢嗰啲佢又一放啲嘢落去，而家軟賴賴咯，所以因為生育問題，我哋兩個成離咗婚啊？日都嘈交，哦，成日嘈交。所以嗯，所以所以呢，所以因為就住後邊發生好多故事，跟住呢。啊，唉，一跟住點啊？講起身興合合嗰個心都唔知點我都講，一興啊！講你講啊，跟住點先啊？真係興合合啊！真係佢係咁樣，跟我係一個正常女人噶嘛，所以佢個方面唔得，咁我你點啊？肯定感情同佢感情肯定好差噶啦，咁啊因為工作需要，我自己好壓抑，咁我因為工作需要，我去結識翻我自己嘅初戀去初中同學。啊，今日自己本身又壓抑咗，跟住同佢嗰個同學本身有啲感情基礎，同我老公感情又唔合，又咁你又唔係我講嚟講去，你講佢嘅問題，做乜嘢啫？咁其實你哋兩個係偷偷地喺埋一齊。係即係我又偷偷，跟住因為我老公咁樣，即係令至我自己偷偷地同我嗰個同學不知不覺發生咗關係，你係自願嘅定係夾硬嘅俾你個同學？自願嘅，咁你自願嘅，你同我勾搭你先啦，定係你勾搭你同學先嘅？兩個都有互相勾搭。都互相勾搭，但係我同。唉，即係覺得自己好矛盾，又覺得你話覺得對唔住我而家個老公咯，但係咧我自己又覺得我自己冇錯，因為我係一個女人，咁都係要咩㗎？一個發泄要搞嘢咯，係咪先？係啊係啊，唔係個個人都唔想搞嘢嘅，其實個個人都想搞嘢嘅。係啊，所以咧就係咁樣，俾佢搞咗，因為搞咗，互相搞。但係咧，但係我同學個初中同學咧係有家庭嘅，咁我又唔想破壞人，又唔想破壞人哋嘅家庭，係嘛？係咯，又唔想破壞人哋嘅家庭，即係你所以諗住，即係你係諗住偷偷地咁樣去勾搭埋一齊，就唔會破壞大家嘅家庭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。但係所以我都諗住故事都係咁樣去咁樣繼續落去啦，繼續咁樣行落去啦。反正哎呀，即係自己知係咪？偷偷地咁樣落去啊，各自安好啦，係嘛？但係嗰時候咧又有咗 BB， 不知不覺有咗 BB。你又有咗邊個 BB？有咗你同學嘅 BB 係咪？有咗我個同學嘅 BB。啊！
有咗我同我個 BB，有咗我同我個 BB，我又唔敢同我個老公講，啊，又咁你點啊？咁就係咁樣咩咯？咁過咗一段時間，咁過咗一段，我繼續咁樣偷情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又跟住。偷你都好老實噶，偷咗一段時間講點先啊？係啊，咁咧，我就又呢邊咧心裏好矛盾，又諗住唔想俾自己嘅老公知道，但係咧自己嘅同學又係有家庭嘅，所以喺矛盾中咁樣糾咁你個結。同學係點樣咧？叫你打咗個 BB 啊，定係叫佢留低個 BB 啊？我同學咧要叫我冇打，你唔好打，咁你點算啊？佢叫我冇打，佢話等佢去處理好佢自己屋企嗰啲關係，到時候咧會叫我俾翻16萬彩禮，我知我個老公，跟住咧再同埋佢喺埋一齊。哦，咁後尾你個同學啊，但係咩啊？但係咧正想行嗰條路嘅時候，佢自己阿媽又出咗事，即係檢查有嗰方面嘅 cancer， 要用好多錢，又攞唔出嗰啲錢，所以咧咁佢又淨身出戶，咁啊又攞唔到咧，又冇錢，又淨身出戶同佢嘅即係佢嗰方面嘅家庭，咁我自己都要生活㗎，所以係咪？所以我咪一直咁樣跟住同我老公咁樣去咩咯？繼續生活咧，繼續生活，咁你老公都知道你有咗 BB 㗎？跟住咧，我攤牌嘅時候，我話有咗嘅時候，我老公仲以為嗰個 BB 係佢嘅，好開心，佢仲好開心，以為個 BB 係佢嘅。咁你都夠陰毒㗎喎！都唔知我陰毒就係咩？咁係情勢。咁你真係陰毒啊！我唔係講笑㗎喎。咁我想講，但係我覺得我係幫咗佢喎，因為咧佢冇得生係嘛？可能佢而家咁佢冇個方面嘅乜嘢，佢俾唔到咩？我一年，你又幫咗佢，你覺得咁我想問下你，係佢都覺得個小朋友係佢嘅係咪？係佢認為佢嘅嗰個小朋友係佢嘅。咁你夠晒陰毒嘅喎，話俾你知喎，你咁搞啊！唉，都唔知點講，即係我覺得我有時即係正常，如果佢係正常嘅話，我覺得我係陰毒，但係咧佢係嗰方面嘅原因，所以我覺得。所以你完全唔陰毒嘅。誒，我間接我係幫咗佢。多謝你咩咩，咁你都得，咁你都好極品嘅喎，姐姐。哎呀，咁人咧，我覺得我自己係為咗自己要生存，要咩？我覺得係咩噶嘛？適者生存係咪先啦？個個都有細佬哥，我自己冇，屌我而家有咗咯，我真係幫咗你咯。就係咯，我幫咗你咯，咁你仲做咩？佢仲認佢喺所有親戚朋友面前，佢都好有 face 啦，係嘛？我都覺得係啊，多謝神秘的廣東啊！係啊，佢又默認咗呢件事，咁我就係咁樣揞下咁樣就過去咯，係嘛？咁係啊，咁係啊，你話係咪先？係啊，咁點解又變咗前夫嘅咁？但係後尾當我個仔5歲嘅時候，佢個女，我成日話，因為我咁辛苦生我個仔，我成日都要教導佢個女，叫唔好帶細佬去河邊玩，係嘛？唔好帶細佬去河邊玩，好危險。佢又應承咗，但係佢偷偷地帶我仔去河邊玩，整到差啲跌咗喺河邊嗰度孭咗。哦，明白。瓜老襯咗，差啲瓜老襯咗，即係我幾十歲啦，係嘛？諗住咁辛苦，都學先有個仔係嘛？我梗係咩㗎啦？咁當時咧，我當時我心裏好慶合合。我興下好乜嘢咁，我咪話咗佢個女，即係教育下佢，又自己個心做母親嘅心理，可能好多人都可以理解，係嘛？但係當時我老公咧係幫人哋，即係做嗰啲兵嘅，開兵庫買兵俾人哋嘅，做嗰啲咁生意嘅，所以我諗住教訓下佢，即係俾少少懲罰下佢，唔係諗住去咩嘅，就放佢入去兵庫嗰度，等佢你夠清醒下。即係記住咁樣，唔係話真係想陰毒去孭佢個女嘅，係嘛？但係我老公一翻嚟咧，見到係咁樣，就同我吵，就話我要毒佢個女，想佢個女乜，就係因為呢件事要搞離婚。哦，明白，阿姨。
即係佢話你將佢個女放喺個冰庫入邊係咪？係專登去毒死佢個女嘅。咁佢個女冇事吧？佢個女冇事啊，所以我就因為當時我係聽咗我家姐個電話，可能電話留得長少少，所以忘記咗，所以我老公一翻嚟發現佢個女係冰庫，唔理3721就話係我個問題，所以就要話我因為呢件事發生矛盾，要我同佢乜乜乜。哦，同佢離婚係咪啊？提出，然後咁我覺得，唉。咁樣，既然我又係咁樣咯，佢個女係咁樣咯，咁我提出離婚咯。反正我仲有個後備係嘛？咁後備咁你都真係諗得好開喎。咁，因為佢因為咁樣啦，咁嗰個仔本身唔係佢親生噶嘛，咁係嘛？咁佢因為，但係咧，佢前夫同個仔咧，即係我嘅老公同我個仔感情都幾好，所以佢主動話俾層樓我哋。俾咗層樓我哋，俾咗層樓你哋，即係離咗婚啦，所以佢成咗你前夫就離咗婚。係就因為咁樣佢俾層樓我哋，即係就答應咗俾層樓我哋，因為佢係咁樣，即係整到我同佢個感情又唔好，因為佢個話要我叫我讀，因為放喺冰庫嗰時候話我讀佢個女，所以講得啲好難聽嘅説話，我又接受唔到。咁你真係讀噶嘛？阿姐姐，如果佢係小朋友細細個嘅，佢入去嘅，咁如果你唔記得攞翻出嚟放翻佢出嚟咧，就會毒親，即係冰啊，會凍死一個人嘅喎，唔係講笑嘅喎，姐姐。我知道啊，因為當時嗰度調，我諗住幾分鐘啫嘛，當時都冇幾多分鐘嘅，我係冇心噶嘛，係嘛？咁你冇心，但係如果你突然之間你忘記咗咧。我知道佢細個，佢又會講另外一面，話俾個老豆知，我係專登嘅教唆個老豆。唔係話專唔專登嘅，唔係話專登。阿姐姐你要聽到，如果佢喺入邊出現咗事咧，你係要打靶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係叫做蓄意謀害。佢而家冇事咧，就等於上天俾咗一條重新俾過一次機會你，等你可以翻生啊，姐姐。係。呢樣嘢我認同主播，但係當時係如果揭發喺我身上個嘢，係當時個心係冇心嘅，當時係冇心，但係俾你哋睇到。你冇心，但係你係無意，你有意噶嘛？你知道咁樣係犯法噶嘛？你唔知嘅咩？我知道啊，但係我只係想去懲罰佢一下，但係呢啲我可以。你可以拔企，你可以講俾你老公知，你可以教育，但係你呢個行為係好危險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知嘅咩？當時可能俾嗰啲即係仇恨各方面嗰啲，作為一個母親嗰啲各方面嘅情緒去衝。嗱，咁我同你講啦，嗱，咁你就冇當佢係咁你有冇當你個繼女係女啊？有啊，有嘅。咁你又係一個母親係咪？咁嗰個仔係你嘅仔，咁個女亦都係你嘅繼女。你作為一個母親，如果係親生嘅，你會唔會將佢掉咗入去雪櫃入邊咧？梗係唔會咁唔會嘅，咁你覺得你自己啱唔啱啊？係當時真係諗翻係有啲唔啱嘅，咁唔啱咪咯，咁唔啱咪要檢討咯，咁咁啊離咗婚係咪？係而家後尾就係因為咁樣離咗婚，佢應承咗俾嗰層樓，俾層樓。我哋即係我老公願意俾嗰層樓，我哋冇條件，但係冇條件啊！冇條件係因為佢唔知道佢自己嘅仔咧，到底係咪佢嘅？係，但係因到個仔25歲啦，要結婚，所以因為我同我同學即係雖然冇公開，但係一直係嗰種咩關係咁樣相處噶嘛，跟住咧佢就。即係都咁樣，雖然冇戳穿咗我同我同學知道，咁樣間中都有一齊住下會啊啲嘅，但係後尾住下會啲嘅，後尾我同學無意中，即係佢要結婚，我同學呢就話要個仔喺佢嗰邊擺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個仔啊？即係我同學當我同學，即係我同學個係咁個仔係我同學噶嘛，係嘛？咁
我同學呢就話要係我個仔擺酒喺嗰邊擺，但係我老公到廿幾歲，佢都仲未知道嗰個仔係唔係佢噶嘛。啊所以每宗我同我老公又要求喺佢呢邊擺，啊，又要求我仔喺嗰邊擺，因為咁到底喺邊邊擺？所以就係因為咁樣，間中無意中呢，我同學講漏咗嘴，話嗰個仔唔係佢親生嘅，所以佢靜靜雞，即係同你即係嘈起嚟係咪？同你嘅前夫嘈起嚟，話個仔唔係佢親生嘅。係即係無意中跟住個靜靜雞去做親子鑑定。哦，即係你個前夫就發現個仔唔係佢嘅。係跟住靜靜雞去做咗親子鑑定。啊，做咗親子鑑定，做咗親子鑑定之後呢，我個前夫因為咁多年日久生情，係咪都同我個仔都即係冇嘈嘅，都同你個仔感情好係咪？冇嘈都好，即係嗰種親情啊，已經超乎咩啦？但係佢個女係咪超越咗界限，啊，所以佢個女呢就唔肯乜嘢？佢話要我哋俾翻層樓佢，佢話既然冇關係就要攞翻層樓。啊，哦，聽得明啦，啊。所以佢個女啊，即係佢個親生女，同佢個女婿就話要我老公要翻層樓，因為層樓同佢，反正我喺呢邊又冇生友，係嘛？佢又同佢冇關係，就呃咗佢咁多年，就夾硬叫個老豆要翻層樓。哦，咁你覺得應唔應該俾翻人哋啊？當時即係企喺乜嘢個程度係應該嘅，但係你話一個人，但係佢自願俾咗我，咁俾咗我又冇地方住，企為一個母性，佢係自願俾我嘅，咁我就跟咗咁多年青春跟佢啦，係嘛？仲唔係佢冇應承，你都衰啦！